各位老師，大家好。我係2D21。今日我要彙報嘅係被消失的人情味第4部分。我在唐樓發現了情。故事就係、業主10月之後搬咗去女人街嘅唐樓夾房。佢本來係寫字樓嘅管理層啦，但係佢之後揾唔到工。就喺鄰居嘅威哥幫助之下啦，就先做保險，再去女人街嗰度擺埋啲精品，去發現以前睇唔起嘅基層，就反而成為手握相助嘅人情味。呢個部分咧就分咗2個道理啦。第一，人情味就唔分貧富，主角以前喺辦公室嘅人際關係好冷漠啦。反而喺唐樓裏邊嘅威哥就主動幫佢生意啦。第二，喺工作價值就唔睇嗰啲人工啦，就要睇做嘢嗰個心安啦。咁主角最終就拒絕咗舊同事嘅邀請，就靠自己嘅努力去賺錢啦。咁我嘅反思咧就係、香港嘅社會就越嚟越冷漠啦。我哋連鄰居嘅名都唔知啦。咁書裏邊嘅威哥就講咗句，就等你賺到錢先有俾我嘅義氣，就喺今日啦，就越嚟越少。第二啦，反思成功嘅定義啦。主角以前做管理層咧，就睇落好風光啦，但係失業之後咧就乜都唔係啦，反而喺女人街嗰度買嘢咧就賺錢，就覺得好失望啦。呢個就提醒我哋工作就應該唔可以睇職位啦，就要睇下自己可唔可以做得踏實啲啦。咁第三啦，書裏面講嘅仗義多數9倍。主角本來自持係文化人，就睇唔起基層，最後就俾基層嗰啲人就救咗佢啦。咁呢個就教我哋就要放下偏見，要真誠對待每一個人。咁呢個故事提醒我哋啦，唔可以喺南某嗰個城市嗰度生活啦，就分析咗我哋嘅人情味啦。多謝各位。